好，歡迎各位聽眾朋友翻到嚟呢一個一個禮，即係希望係一個禮拜一度啦，呢個嘅國際黑水溝節目啊。咁啊，今日咧我非常之榮幸，我就終於請到一個聽眾朋友都敲碗已久啊，係咪想話㗎？喂睇我哋呢個同場好似搏鬥，好似講得難聽啲，好似 Gladiator 入邊咁啊，即係互相廝殺。係跟住然之後拼個你死我活，跟住然之後班人咧就喺上面喺度拍手啊，喺度到底個手指公係向上定向下斷定生死啊嘛。好，咁啊，今日我哋終於請到呢個嘉賓啦，就係我哋嘅，即係等係，我起碼等小弟起碼冇咁寡先啦，做節目一支公喺度唱獨腳辛戲係咪？苦你啦，辛苦你。咁啊，呢個嘉賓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啦，就係 Kelvin Choi 馮總啦。咁啊，大家好，阿馮總同我哋打個招呼大家好。先啦，係啦。通常嗰啲政論節目都係咁樣嘅。大家好，大家好。各位觀眾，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仲有客家話未講，跟住仲有原住民話嘅喎，好似去到高雄。喂，你識你學識未？你識啲㗎？你咪識啲㗎？即係客家原住民嗰啲。我識少，即係少量台語咯。你話即你係好啦。去點餸啊？我聽嘅會反而多啲，但係有啲時候咧，因為台灣嗰個嘅即係閩南話或者叫台語嘅分佈咧，係嗰個口音非常之廣。係老實講，我細個係跟邊個學台語咧？哦我跟五月天，嚇哦，五月聽過天嗰個台語歌噶嘛，聽哦。歌學嘅。OK 係 OK 啊，OK。唉但係嚇去到後來，真係你真正接觸台灣人去理解佢哋語言嘅時候，你會發現佢哋嘅語言文化係非常之豐富，嗯而且因為俾日本殖民統治咗50幾年啊嘛，所以佢有好多詞彙係日本日語嚟嘅。係係啊，冇錯冇錯。你識你譬如你番茄，嚇番茄你喺台語入面就係用咗日本嗰個嘅tomato 咯。所以你同福建人講，福建人可能第一下聽會拗頭，咦發生咩事咁樣咯，係有啲咁嘅情況。係特別得意嘅，即係譬如香港我哋有啲術語就係英文直接翻過去噶嘛嚇，咁然後台灣就會有啲直接日文翻過去。不過慚愧啦，即係我係身處高雄，我係真係即係第一個語言又渣啦，又懶啦咁樣樣。我其實上過一兩堂啊，唔鬼記晒。我係好想學台語嘅，即係我覺得應該要學下台語，但係真係仲未識嘅，所以真係都係大鑊嘅，即係。慢慢嚟啦，我覺得你喺嗰個生活環境入面就已經有好豐富嘅資源，我覺得你唔好浪費咗咯。其實即係唔係話學乜嘢語言就你有乜嘢嘅政治表態，而係你真係想去了解嗰個社會嘅時候，你自不然就會想學㗎啦。咁點解我哋要學英文啫？點解我哋要學其他嘅語言啫？其實我對好多語言都好有興趣，但係我嘅天分永遠就係去到至於就係話即係半桶水咯。學一啲大概聽得明啦，咁跟住但係係啦，講下就會哇！你有係啦，即係就會露餡㗎啦，跟住就有半桶水都難嘅。我其實今日呢個節目呢，最難呢就唔係我哋隻抽嘅，其實最難呢係我哋要入翻正題嘅。即係呢，其實呢，大家唔知啦，我同我傅立言呢，即係佢又唔係話好多互動嘅，但係一傾呢，即係講台灣，即係實在太多 topic 啊！即係譬如你講台語呢樣嘢，即係大家留意到你好得意啦。譬如話你見到對上嗰幾個總統選舉咁樣，咁其實都係無論識唔識都好咧，你都要自己，即係譬如蔡英文係夾硬佢都要學台語啦咁樣樣，即係我覺得夾硬啦，可能 fans 英 fans 佢真係夾硬㗎，係因為咧啊佢啱啱第一次選總統嘅時候咧，佢第一下接受訪問啊。嗯係個主持人笑佢話：不如你唔好叫蔡英文，你叫蔡台語，即係蔡即係好差嘅意思咁喺台語入面。係啊，跟住佢佢完全唔識講啊！佢都係慢慢學啫嘛。係啦，都要學啦。咁然後去到上個總統大選咧，就有趣啦，就係少有就係三個都唔係傳統嘅外省人。係嘛？即係你全部三個都係流利台語嘅，你賴清德啊、柯文哲啊、侯友宜啊咁樣樣，咁呢個都幾得意嘅，即係個演變。你即係講起，即係台語其實都係一個，我都算係一個幾公因素啊！即係無論你點咩顏色都好咧，即係叫做保留翻或者叫做要保護翻台語地位呢個都係台灣一個公約數。咁你同即係即係偉大強國治下就好唔同啦嚇！偉大強國治下咧就有啲地方語言咧就係
就艱難啲嘅嚇。曾經我哋都經歷過聽過啲廣東話守護行動咁樣咯嚇。咁呢個又幾得意。喂，嗱，今日咧我係以一個側翼嘅身份咧，就係同啊出席呢個節目嘅身份。唔係，我哋先要講一下點解我哋呢個節目個發想點樣嚟先。即係喺我哋曾經開過一個好秘密嘅呢個國事會議啊。即係可能大家聽眾真係唔會知，但係我哋嗰日真係食住花生，而家傾到凌晨4點喎。係冇錯，喺一個係一個神秘嘅地方，其實大家都知㗎啦。OK 咁樣，咁然後就即係之前都見過嘅，不過嗰次就大家興起又傾嘅，咁同埋台灣呢1-2年就發生好多事咁樣。咁啊今日我哋主要話題啦，即係同阿傅立言咧就傾下呢個憲法危機啊。正所謂你話我違憲嘅，我話你亂政嚇，就大激鬥咁樣。咁係咪即係冇傾嘅空間呢？就唔係。不過我就先同各位網友交代下先啦。嗱，即係譬如話我又唔覺得話係嗰個咩立場啊，即係顏色好大分別嘅。不過你可以話有一啲嘅取態方面呢，可能有啲唔同嘅。譬如話，即係傅立言佢對個憲法嗰個研究係好。即係好擺好多心機啦，呢個我係即係非常之佩服嘅。OK 咁樣，咁但係可能我就會諗到，譬如話台海啊咁樣，咁所以即係嗱呢個節目咧，你就唔會期待到我咧就即係無論乜嘢都話一定係間諜，一定係中共背後嗱，因為我唔係唔相信呢樣嘢，而係冇得傾噶啦，傾到呢樣嘢係咪先？嗱，呢傾到呢啲冇得傾，咁反而咧我真係好想好好地同阿傅兄咧就係傾下，就係話你都要解決問題噶嘛。係咪先嚇？即係譬如話你個憲法庭劈嗰度，你解決問題，或者我哋民間嘅角度，我哋睇呢個藍白綠係嘛？即我哋市民有啲咩期待？點樣去繼續向前呢？咁樣咁，我覺得係呢個節目希望可以達到嘅一啲目標咯。咁我哋呢個節目傾完之後啦，我哋各自翻去就再鬧過嚇，就係咁樣啦。好，唔係我唔會鬧嘅。我知，講笑。講真嗱，即係我自己做 page 咗咁多年啊，即係我俾人鬧過，試過話共產黨啦，又俾人試過話民進黨，又俾人試過話國民黨，乜顏色都齊晒㗎啦。啱。係啦，亦爭在未有人話我係黑道啫，咁所以 OK 嘅，我覺得乜嘢都可以接受到嘅。係咪嘅？我見啲觀眾咧中意聽傅立言咧，都係覺得你比較即係比較客觀理性嘅分析多啲嘅。OK 咁樣。喂，咁嗱。就咁冇利益啊嘛，咁喺個政黨都冇俾錢我，係咪先？要做嘢，梗係要收咗錢先做嘢。係啊，好敏感啊！而家呢樣嘢就係咪？喂，嗱，講翻呢個憲法嗱，我諗即係普遍觀眾咧，即係都係好拗爆頭嘅。即係嗱，我又無論我哋嗱 keep 住講啦，即係我覺得今日其實都講唔晒所有相關話題，因為你冇辦法，你又唔甩開。即係譬如話成個呢1-2年裏邊嘅政黨嘅鬥爭唔係即係政黨嗰個叫咩啊？即係叫做嗰個唔係叫鬥爭，即係嗰個叫做對抗。係啦，即係對弈啦，政黨博弈嘅嗰個發展啦。咁我哋盡量就都要，因為唔係個個網友咧，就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比較努力啲去跟進台灣事咁樣。咁我都希望各位網友，如果聽得悶嘅話咧，就等多多包容。而我自己個人認為啊，即係我自己即係傅立言自己節目有相關嘅節目，我自己有台灣相關節目，其實個終極目標都希望大家關心台灣嘅。我認為呢個係所有香港人應該有嘅責任嚇，即係亦都好值得去關心台灣啦咁樣。咁我就即係或者咁樣講啦。呢個係我一路都好想同各位聽眾講嘅。我亦都知道好多人覺得關心台灣做乜鬼啫，係咪先？即係你話關心去台灣邊度食火鍋好，係咪先？邊度唱 K 平咁呢個都 OK 啊，同大家切身關係。但我想講。喺兩岸三地面真正最後實行到民主憲政嘅就係台灣呢一個地方。講得好。而佢哋嘅足印，我絕對相信，就算 touch wood 講即係無論係話香港最後嘅政制係依據大多數人嘅意願，係當然係向住大家有普選嘅方向發展，最後都可能有一啲嘅問題係當年台灣已經一早經歷過㗎啦，但係香港要再經歷多一次，即係因為佢已經係代表咗華人社會入面民主發展嗰個最高嘅程度。咁啊，如果你唔識得即係對岸嘅嘢嘅話，你點樣係攞所謂嘅他山之石可以攻錯一樣嘢咧？係咪先？你點樣可以能夠令到香港嘅民主走少啲彎路咧？我絕對相信，假如有香港有普選政治嘅話，都一定可能會出現一個領導人係出現咗貪污，
又或者出現咗係佢恃住佢喺立法機關入面嘅多數，又或者執政權嘅多數，然之後係做一啲嘅即係政策出嚟，係違反咗大多數人嘅意願，一定會有，無論邊個國家你走唔甩嘅呢樣嘢。但係你如果你今時今日你係即係了解得到成個華人社會嘅特性，成個華人社會個民主運作係點嘅話，咁起碼你即係叫做話睇件事嘅時候，你咪有多一個角度咯。呢個係我點解我覺得一路香港人其實係應該要咁要去睇。咁但係當然啦，去唔去睇就係大家嘅自由啦，係咪先？呢個當然呢個哇，咁啊傅立言就講到比較長遠少少啦嚇。咁我哋即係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其實我都希望同阿傅兄咁樣久唔久啊交流一下嘅。咁有一個 point 咧，你講到呢樣嘢嘅話咧，因為你講到話，譬如台灣而家喺華文裏邊差唔多係一個即係行得最前啦，你個民主政制咁樣樣。有一個 point 係可以之後咧就再同你傾咧，就係話點樣去由當初嚇即係孫文立嗰個即係嗰個五權分立。去到即應該要點樣行啊？即係呢個又係要扯到好舊啊！因為同我哋香港嗱，我哋香港雖然冇民主咧，但係我哋都係一個即係司法獨立、三權分立咁。但係我哋認知嗰套司法咧，同台灣就其實係好唔同嘅。呢個亦都點解咁多香港人咧好難以理解啊？就係因為喂唔係嗰回事嚟㗎，淨係陣間我估阿傅立平都會講到提及到嗰個大陸法。嚇，即係我哋唔係噶嘛，我哋即係 common law 咁樣噶嘛，咁呢個可能陣間慢慢講到咯，咁就去到呢個憲法嘅爭議嗰度啦。好，咁啊麻煩傅兄啦，你之前節目有冇講開噶？即係即係使唔使同觀眾，我哋由幾頭開始講起啊？你今次呢個憲法危機，我覺得係應該嗱，你就比較係真係會去睇新聞啊嘛。我唔怕講，我今次做呢一個嘅即係話。做呢個節目之前咧，其實我已經寫咗3篇嘅文章嘅，咁就係講成件事嘅脈絡。咁但係咧，好 Q 複雜，好慘嘅一個情況係，因為我平時已經唔睇政論節目㗎啦，因為政論節目真係會好影響一個人嘅 judgment 嘅，同埋係即係好容易係上頭啊。咁我就唔能夠係做上頭嗰個㗎嘛，我要做係剎車皮嗰個嚟㗎嘛，咁所以就變咗。我真係去睇，純粹睇新聞，就純粹係攞嗰個事實角度，然之後再去做分析。跟住我發現今次呢單新聞入面咧，唔同嘅報紙一定有自己嘅立場，幾乎係毫無例外，無論咩嘢嘅立場都好。咁所以咧，變相就我咧，直頭係要慘到一個情況係，我要揾 ChatGPT 話，喂唔該你幫手去 filter 呢啲新聞。嗱，我一路俾晒啲新聞你啦，1、2、3、4、5、6篇。咁你就幫我 filter 咗，就係話，喂有人訪問啊，話咩提供意見啊，即係提供立場嗰啲，我就唔該同我 filter 晒，我就要最後事實嗰 part。咁我就攞嗰一 part 攞嚟做 comment 咧，所以可能新聞嗰度咧嗰個嘅。即係叫做嗰個緊貼嘅程度咧，可能你仲好過我為大家講少少啦。嗱，咁但係即係當然啦，我唔可以話我100%客觀評實。如果當中有啲位咧，即係傅兄你即係歡迎更正㗎。即係我俾少少 background 即係咁嘅樣。成個爭議咧就係可以話盡量長話短説，就有當然係有新嘅政府內閣開始啦。咁大家都知道個背景啦。咁當然就係民進黨就3度連任總統啦。咁但係個票數相對都幾低下啦。咁樣咁亦都可以話因為藍白破局，咁你就可以話賴清德做咗總統咁樣。咁但係呢啲咧就歷史冇如果嘅，即係如果你係藍白合 versus 賴清德又點咧？咁呢啲唔探討啦。咁但係咧就出現咗一個朝小野大，就係國會咧民進黨係唔過半數啦。咁然後亦都唔係最大黨啦。咁由藍營同埋白營咧，即係國民黨再加民眾黨咧，就成為咗過半數嘅。咁所以咧立法院咧就可以話由藍白咧就主導啦咁樣。咁然後好快咧出現咗個爭議，就先由有人分別個名稱嘅叫國會擴充法案或者國會擴權法案啦，睇下你呢邊啦。咁總之就係一個國會嘅改革法案啦，就咁樣樣。咁已經有一個爭議啦，跟住就青鳥行動啦咁樣。咁好啦，去到今次關事咧，就其中去到應該上年年底嘅就推咗3個法，就財劃法、憲訴法同埋呢個選罷法。咁嘅當中嘅憲訴法裏邊咧就呢度補充少少，係正講。憲訴法就上年年底過嘅，係嗱聲咁趕住過嘅，係咁跟住財劃法係最近先至過，所以點解係即係直接引爆咗呢個嘅危機？係，多 friend 嘅補充。好啦，嗱咁呢個要過憲訴法咧，都可以再補充少少，就係因為過咗個國會法案之後咧。
就民進黨啦，我簡稱啦，即係唔好講執政政府咁煩。民進黨咧就提出釋憲啊，咁最尾咧釋憲結果咧就話呢個國會法案咧就係違憲。咁我估啦，即係合理估計都係咁。你執政黨即係你藍白就諗啦，呢個點樣去應對呢個話我違憲嘅一個問題咧？咁樣咁好啦，就可能係因為咁樣啦。我覺得機會都應該係啦。咁咧就引出呢個咁樣嘅憲訴法嘅修法啦。咁過咗呢個憲訴法之後就點咧？就話呢個咁樣嘅釋憲嘅法庭裏邊咧就要10人出席，9人同意。咁你先咧可以作出一啲嘅決定嘅咁嘅樣。咁啊，本來就有15個法官啦，咁但係咧當中有7個嘅應該7個咧就任期屆滿。好啦，咁啊得翻8件咯。咁啊8件又開唔到會，又作唔出決定啦咁樣。咁啊賴清德總統咧就即刻提名法官啦。嗱呢啲情況咧美國大家都唔陌生嘅係咪？即係譬如特朗普提名法官，譬如話嚟緊大家好關注嘅，譬如關稅嘅上訴個決定啊咁樣，咁都係由即係嗰個上訴法庭去即係最高法院去裁決啦咁嘅樣。咁我啦去翻台灣呢邊啦咁樣。咁咧就2次嘅提名咧，即係應該冇記錯2次咧就被否決咗。咁所以憲法法庭咧就都係唔夠人嘅。咁呢個情況持續幾耐？大約持續咗1年有多。咁即係話呢1年裏邊咧，基本上咧都唔可以開個憲法法庭咁嘅樣。咁當然喺民進黨角度咧就覺得，哇！你癱瘓咗個憲法法庭咁樣樣。咁嗱，你又可以話，咁技術上你即喂咁呢個係政治攻防啊咁嘅樣。咁好啦，然後就直至去到近期咧，就呢個即係傅兄講嘅就財劃法啦，兼個修正案咧就再對，其實仲有唔止嘅OK，咁即係當然喺即幾個法案啦，係啦譬如係呢一個嘅即係年金啊，即係要係啦，要恢復翻嗰個嘅即係之前嗰個嘅利得率嗰個法案咁樣。係啦，冇錯啦。咁你嗰個就去到第二個都有相關聯嘅話題咧，就係行政院長卓榮泰咧就選擇咧就呢個財劃法修正案做，我唔副署嗱呢個唔副署咧，陣間可能交俾傅兄去解釋一下啦。咁呢件事。理論上，喂，咁你理論上可能係算係違憲喎，咁樣樣嗱，呢個擺低唔傾住嘅。咁同一時間呢，就剩翻8個人嘅憲法法庭呢，就突然之間有5個法官呢，就話，我哋開個會議，我哋呢就開完噶啦。嗱，開完呢，就宣布嗰個憲訴法違憲。嗱，呢個就好過癮啦。呢個嗱，我講少少先。嗰種 QK 之處就係話，根據憲訴法咧，你係唔可以做嗱，即係一般而言啦。一般而言咧，咁你唔夠人咧，你就唔可以開一個有效嘅憲法法庭嘅咁樣樣。咁但係唔係嗱，好似平行時空咁樣樣，我5個人去話呢個憲訴法咧係違法嘅嗱，咁好似 Interstellar 咁樣啦。如果呢個5人嘅決定係 valid 嘅話咧，咁憲訴法就違憲，咁啊憲法法庭咧就正常翻啦，開翻啦，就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引起一個好複雜嘅憲法嘅爭議啦，咁樣。咁仲有1-2個角度要補充啦，即係逢係講起呢啲。理論上講司法應該係一字一眼嘅，咁但係你要理埋嗰個政治現實啦，同埋嗰個民意嘅，咁呢個我哋陣間可能都會適當地加入啦，咁樣好啦，即係咁啊，想問下傅兄啦。哇，真係好點樣去理解呢個憲法爭議？我見你我嘅一口氣扯到落去咧，你而家扯緊。唔係，冇事，係啦 ，OK。唔係，其實有驚有啲位啊，即係講錯啦，因為即係首先我再補充翻就係，因為台灣嗰個憲法嘅嗰個或者法律個觀念咧，同我唔係話香港，我好熟香港法律，但係起碼我哋都慣咗少少嗰種即係海洋法啦、common law 啊嗰個情況咁樣，即係唔係話好熟，但係個概念偏向嗰邊嘅。咁但係我哋對成文法啦，或者係即係大陸法咧，我就冇即係唔會學咁熟啦咁樣。咁所以即係講起台灣嘅法律裏邊咧，即係都會係點樣講啊？都唔敢口肯定，感覺有啲陌生，係啦，有啲陌生咁樣，係啦。咁我就有問過阿傅兄嗰個成個理解憲法理解，咁啊真係極其無敵複雜嘅。OK，嗱咁啊考下你啦，即係點樣？即係簡單講下成個困局啊，點樣搞法咧？嗱，相對上嚟講，我先講咗即係一言以蔽之啦。用一個好 layman 嘅角度，我哋去講到底呢個嘅即係譬如海洋法或者叫普通法系同埋呢個大陸法系之間嗰個嘅區別就乜？普通法系就係咧法律冇寫嘅嘢
即係只要法律唔禁止嘅嘢，你都可以做，係啦。咁但係咧，大陸法係就係我條文係全部係即係已經好明明白白咁寫出嚟㗎啦。咁如果係話咧冇寫嘅嘢咧，你都係唔可以做，又或者叫做話你如果法律係冇授權你呢樣嘢嘅話咧，你就唔可以話你有自己呢個權力。呢個就係最大嘅分別啦。呢個就係即係譬如話我哋成日都講呢一個嘅美國咁樣樣。咁即係如果係話佢嗰個，即係我假設啦，美國政府突然間話關門咁樣樣因為嗰個嘅法案到咗期啦，嗰個撥款法案咁樣樣。咁嗱呢一度咧，美國嘅呢一套系統咧係有少少係抄咗呢一個嘅即係大陸法參考過嘅，因為嗰個情況就係理論上嚟講，如果你冇一個嘅授權嘅話，其實你應該係話，我只要唔違法嗰一 part，即係我冇犯到呢一個預算法嗰 part，我係可以繼續落去噶嘛。但係去呢一個美國嘅情況咧，都係你係要兩黨去傾，跟住然之後再去即係做翻一個嘅授權咁樣樣。咁而喺同樣地啦，喺大陸法系嘅國家嗰啲嘅即係大部分嘅預算啦，通常都係咩咧？通常都係話，如果即係呢一條嘅條文，今年嘅預算你係冇過嘅話，你係要點做咧？你要用翻上一年嘅嗰個預算，因為你只要係因為你上一年嘅法律啊嘛，嗰個係咁呢一個情況，你咪睇得到，即係話其實咧即係普通法系同埋呢一個大陸法系咧，又唔係完全冇交流嘅，即係都有一啲時候係會你啊參照下我，我參照下你啊咁樣樣。咁但係即係嗰個嘅法律嘅叫做即係大概你都可以話係同我啱啱講嘅一樣啦，就話普通法嗰個嘅叫做你行使權力嘅一啲嘅空間係大啲嘅，個詮釋空間係大啲嘅，但係相對上有成文法我一板一眼，但係同一時間大陸法係有一個嘅盲，我唔可以叫盲點，又或者叫做一個叫做喺法學上面需要繼續發展一點就係。喂，萬一時代演變，你嗰條成文法有一啲嘅叫做即係位係冇 cover 到嘅時候，咁點樣咧？咁樣咁今次其實即係呢5個大法官走出嚟開會咧，即係開一個嘅會，其實最大嘅爭議點係乜嘢咧？佢用咗一個嘅論點，其實呢個論點係非常之common law 嘅 point 嘅，就係話咧法律咧有一個嘅沉默權，所謂嘅沉默權即係話。喂，你嗰個嘅即係大法官係嗰個嘅權力咧，雖然係話有啲嘢喺憲法上面係冇寫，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有嘅咁樣，我哋係要忠於我哋憲法，所以咧就算係唔夠人嘅時候咧，因為呢個嘅形勢咧，我哋都要出嚟執行任務啦咁樣樣。但係亦都係咁樣講，5個法官咧睇落嗰個係一致同意，但係你如果睇翻成本嘅判決書入面咧。其實係得4個法官係贊同嘅啫，有一個咧純粹就係話，因為而家嘅案件越積越多，有可能會令到日後咧憲法法院嘅運作咧會陷於一個非常之忙碌嘅狀態，對國家同埋民生係不利，所以我出席呢一個會啫。但係佢係冇呢一個嘅提供意見嘅，即係佢冇話贊成都冇話反對，所以理論上。最違憲嗰個咧，應該係嗰4個法官嘅啫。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去打醬油嘅。咁但係另外有3個法官咧，就其實咧就係喺場外就即係寫咗份稿，就俾咗個法學期刊，咁就講明就話佢哋係反對開庭嘅。佢哋嗱，首先一樣嘢，而家8個剩低嘅大法官咧，全部都係民進黨政府任命嘅，但係喺司法獨立嘅狀態之下咧，呢3個法官出嚟咧係講咗一啲叫做話即係叫做話執政集團啦唔一致嘅意見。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現象，即係證明司法獨立都仲係即係有一班人係護持住呢一個司法獨立啦。而佢講嘅論點其實我係好 buy 嘅。首先第一樣嘢法庭呢個憲法法庭係咪完全唔能夠運作咧？其實唔係嘅，係呢1年嚟唔知點解都冇開庭，因為咧有一個法律彈書其實明文寫咗嘅，就係話如果係有一個事態緊急嘅事態，
又或者係即係呢個嘅司法院認為呢一個嘅即係釋憲係有佢嘅必要及迫切性嘅話，其實係可以開庭嘅。咁變相就係話嗱，你而家嗰五個大法官就話哦，因為咧呢一個嘅憲訴法本身就違憲，所以咧我就唔能夠用一個違憲嘅法律係去綁住自己，搞到自己開唔到庭。好啦，咁我哋退而求其次，我哋用翻舊制。舊制好簡單啫，你現有嘅人2/3，咁你就可以去啦。咁但係8個入面2/3，你係要6個人先開到喎。咁點解你唔爭取多一個人去同意你咧？你都已經爭取多一個人，淨係坐喺度唔發表意見啦，係咪先？你唔介意爭取多一個，爭取多一個，你起碼你就算話沿用我舊嘅法律，都唔係靚仔啲，因為法律就係好精確噶嘛。你而家係話62.幾%，8個入面出席5個，喂，但係你係一定要超過2/3喎，等同或者超過2/3喎，你唔可以話。所以有一個 comment 咧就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就係話，喂，你中6合彩啊，佢開出個號碼係43號，你唔可以話42號，我爭1啫，可唔可以都俾我中埋？冇呢樣嘢噶嘛。我覺得嗱，呢一個就係用一個好 layman 嘅語言就去篤中呢個重點啦。點解呢班法官出嚟開會嘅時候，最後係竟然係5個人就匆匆忙忙出嚟開會咧？唔通佢計錯數計漏數？咁理論上嚟講，應該係爭取越多嘅法官去出席，佢嗰個合法嘅程度係越大。咁啊跟住第二啦，我哋點解要特登一開始就講呢樣嘢咧？因為相比起啊呢一個嘅即係話行政院長唔副署啊，呢啲朝野爭拗啊，政治問題都仲可以政治解決，但係你今次你造成呢一個嘅判決出嚟，然之後有3個嘅大法官出嚟係唔同意，然之後寫咗一篇叫做即係理論上嚟講啦，一個憲法法庭嘅裁決咧，其實係有一大篇嘅文章嘅。其實應該係除咗判決書之外，應該仲會有到底庭上面法官係講嗰啲乜嘢嘢，佢根據啲乜嘢法律，跟住然之後另一法官點樣辯駁佢，又或者點樣贊成佢，呢啲嘅所謂嘅叫做嗰個過程啊，係要全部寫低落嚟嘅。嗱，今次原來呢個法庭開嗰陣時咧係冇呢樣嘢嘅喎。咁到底當中嘅辯論係乜嘢咧？佢哋根據佢哋嘅法學理據係乜嘢咧？唔知。咁變相就係已經嗰個嘅即係呢個法庭嘅成立係已經有問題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又睇唔到中間嘅辯論，咁所以變咗嗰個嘅叫做你冇辦法以理去服人啊。因為你而家講法庭啊嘛，你唔係講一個民意機構，你人數多咁你就可以過啊嘛。而且呢個決議造成咗之後，日後你點樣去補鑊咧？你點樣去拆咧？即係如果係呢個憲法法庭補翻夠人數嘅時候，呢個決議係冇得再覆翻轉頭嘅喎。你立法院嘅決議可以覆翻轉頭，但係你司法嘅決議決定咗就決定咗嘅咯喎。所以係開咗一個非常之壞嘅先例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傾嘅一件事。嗱，我 layman 角度啲啊，就係咩咧？就係喺technically 你唔夠人，咁就開唔到憲法法庭啦咁樣。嗱，你揾唔夠人咧，嗱，雖然呢個係一個政治現實嚇，我話有時都要幾個角度，政治現實、憲法同埋嗰個民意咁樣。政治現實你開唔夠人，但係開唔夠人呢個咧，唔係法律會衡量嘅事嚟噶嘛，即係佢唔會。嗱，我再講白啲嘅就係話，你民進黨夾唔到藍白去批一個法官。嗱，呢個唔係法律問題嚟喎，呢個係政治實力嘅問題，或者政治力量嘅問題嚟喎，係咪先？即係咁嗱，再講白啲就係咁，你廢咯，即係你話嗱，對於藍白嚟講個大條道理就係咁，你廢啫，係咪先？嗱，你可以用一個嗱，呢個我突然間好唔積極，係咪先？嗱，我係藍白就話，你有本事你令到我去批准一個法官，咁咪得咯，係嘛？咁啊，你譬如咁講啊，譬如話我揾我呢個好唔恰當，我唔知譬如啦，阿翁曉玲啊咁假子，喂，即係你揾唔到一個我批嘅法官，唔係我嘅錯嚟噶，係你廢啫嘛，咁樣樣。咁啦，好啦，但係嗱，去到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去到嗰個去到個現實就係話，你成年都開唔到庭咯。OK， 嗱，咁就 de facto 咧，好似真係嗰個憲法法庭係廢咗咯。咁好啦，嗰5個法官嘅嗰個 point 就係嗱，我唔係話啱啊，即係話佢哋個思維個角度就係話，現實上邊因為呢個憲訴法令到我哋憲法法庭廢咗，
咁我就要去睇下佢有冇違呢件事，令到我開唔到庭呢件事有冇違憲咁樣。嗱，如果你仲有一個叫做超級 superior 憲法法庭呢，嗱，或者佢可能會批到呢個憲訴法係違憲咁假設啦。但問題你又冇一個 superior 嘅憲法法庭，咁而 technically 你呢個憲法法庭係廢咗咁樣喎。嗱，咁所以呢，我同意呢係極奇怪嘅，即係我會覺得嗱，撇除咗個現實同埋民意先，淨係喺一個技術位嗰度咧，係好超級無敵奇怪。咁傅兄咧提出一個 point 就話，你可以開個譬如緊急憲法法庭咁樣樣，咁即係話其實佢仲有呢個法律上面有定嘅，係啦，亦都係呢三個大法官喺佢嘅嗰個不同意書啊，即係佢send 俾呢個法學雜誌去登出嚟嗰不同意書入面。頭一 part 就已經有講啦，即係佢其實呢三個法官咧嗰個嘅論據咧，大家真係可以細細論翻，算係相當之無懈可擊嘅嗰個流論係。因為佢就係講咗就話嗱，你而家講特殊情況啊嘛，我咪同你講特殊情況咯。喂，原來特殊情況入面有條法律係咁嘅喎，咁你基於咁嘅情況，你自己都合唔到法，咁你點解要出嚟開咧？咁樣同埋就係講咗一樣嘢，就係話。咁既然有呢個特殊嘅情況嘅話，咁點解呢一年多以嚟就冇用到呢個特殊情況咧？咁樣樣。咁即係其實理論上啊，即係譬如話當今次個焦點係財劃法嘅即係財劃法 as a whole 啦，即係計埋修正案啦咁樣，係咪可以開一個緊急嘅憲法法庭去判佢有冇違憲咧？即係呢個上係咪理論上係可行咧？咁樣樣，咁理論上係可行。係啦。咁當然即係嗱，我又側翼上身啦，側翼就會話啦，今次又你，咁下一個咧，唔通年金又緊急啊？下一個又緊急啦，不如就一次過，我咪叫反台嘅，即係一次過判咗佢啦咁樣樣。嗱，我即係嗱，同埋感覺上，因為啱啱卓榮泰就唔副處啦，理論上咧，卓榮泰佢嗰邊嘅賭局咧就係話你夠撲你就不信任，再加賭局啦咁樣樣。我感覺上咧，我感覺咋呢個憲法法庭嘅呢個咁樣嘅出到嚟嘅五人裁決咧，好似唔係好關事喎。其實即係唔係好，其實係關事嘅。唔係我先話，但係咪配合想會促成到賭局咧？我又覺得又唔係喎，因為即係如果你嗱而家憲法法庭復活咗嘅話咧，咁你使乜唔附處啫？你咪對比憲法法庭咯。即係如果你想促成賭局嘅話咧，其實你已經叫你唔好出呢個結局住。不過呢個就去到嗰個即係政治估計，我哋先撇除咗先，我哋去翻個憲法。我唔緊要啊，其實係可以循住成個嘅時事嘅態勢，去睇翻就係咧，我哋先咁講，首先係有即係呢一個。我再講多少新聞啦。其實喺卓榮泰決定放風，話可能唔副處，佢先由講可能唔副處，係 OK 就話因為覺得就係次次都副處，跟住然之後公佈，跟住然之後就去即係再去申請釋憲已經冇用啦，因為佢哋就係講法就係話憲法法庭已經開唔到啦。咁當然我哋先唔講就話原來三個大法官揾到條法律就話係其實係可以開到緊急情況咁樣。咁但係可唔可以緊急情況變成係一個即係習總講話新常態咁樣去用咧？咁呢個另計，我哋暫時唔討論住先。咁但係咧有一單新聞其實冇乜人講嘅，就係原來呢一個嘅賴清德總統咧喺呢單嘢之後係開過一個所謂叫飯盒會，就邀請黨籍立委同埋呢個黨秘書長，即係呢個潘孟安一齊開會嘅。完咗呢個飯盒會之後咧，成件事急轉直下啦。基本上就係話定調唔會副處，OK 唔副處，然之後咧就即係唔使咁，我唔使俾憲法法庭咯，係咪先？咁跟住然之後就開始去不斷咁去揾啦，就好多言論出嚟，不斷喺度揾就話點樣呢個唔副處係合憲嘅。係啦，調翻轉頭，其實嗱你咁樣睇翻成件事個時間脈絡咧。民進黨唔係話先講晒就話唔副處合憲，跟住我哋話我可能唔副處㗎咁樣，然之後再咁推，佢調翻轉頭做咗決定之後，先至再去揾翻個理由出嚟。同一時間去即係你見到網路上面嗰啲嘅言論，基本上如果係即係 pro 綠營嗰邊都係一個咁嘅脈絡，就話卓榮泰唔副處，今次係有苦衷嘅，有原因嘅，合憲嘅咁樣。但係去到一個之後嘅 moment 就係呢個嘅即係。徐國勇係啦，就出嚟講話。咁徐國勇佢自己本身都係民進黨嘅即係大佬啦。同一時間佢應該而家仲係總統府
秘書長啊嘛。係啊，係升佢之前升咗即係調咗上嚟啊嘛，即係喺個大罷係啦，免換人之後係。啊唔係佢而家仲係呢個嘅，而且佢亦都係民進黨嘅秘書長係啦。係，哦即係換咗人，係啦，係換咁跟咗人係。應該咧嗰個叫做總統府個秘書長應該先至係潘孟安，係咁我調轉咗兩個啊，唔好意思。咁咧佢就出嚟講一樣嘢，佢話咧吳副處啊，其實係並唔係一個最終嘅目標，佢最終目標係希望兩黨朝野三黨再坐低翻喺度傾。咁朝野三黨再坐翻喺度傾，咁啊大鑊啦！朝野三黨再坐翻喺度傾，係咪即係叫做啊？又係一個商討或者一個叫復議啊咁樣樣。咁既然我要復議，咁亦都有可能復議之後最後係唔過嘅時候，咁我要再攞到套法律工具出嚟喎。咁跟住然之後醒起，大鑊啦！呢個嘅憲訴法嚇，我 part 都仲未搞掂喎，咁咪嗱嗱聲揾幾個大法官出嚟咯。呢個就係我諗嘅一個嘅推理咯。OK。咁而呢一個嘅即係你如果淨係睇時序咧，我覺得係成立嘅，我就覺得係。咁但係就係可能個時間實在太緊急啦，佢哋有好多嘢都未睇清楚，跟住然之後就夾硬推出嚟啦。咁所以咪變咗而家你司法院，所以我成日都覺得。政治嘢仲可以政治解決，仲可以有得 revise。喂，你司法院、你大法官、憲法法庭，你今次搞壇咁嘅嘢咧，你都唔知點樣收科。你冇可能話司法院話，喂，我之前做嘅憲法嘅裁決係，亦都有重大瑕疵問題喎。我而家自己推翻自己，咁你法律上面冇呢樣嘢，我至少我到而家我都查唔到。我問過但係好多。即係讀法律嘅人啊，又或者係我 ChatGPT 都問埋啊，我話喂，但係冇喎，佢真係揾唔到喎。咁點樣去 revise 咧？冇得 revise 嘅嘢先至係最大鑊嘅嘢啊嘛！而家呢個係啊，你嗱我都相信咧係有所默契或者有所配合或者有所知會嘅。不過喺一個 layman 嘅角度咧，就覺得即係無厘頭啦。因為你既然玩到，因為 suppose 你唔副處理就係反台噶啦嘛，即係 end game 嚟噶啦嘛，賭國嚟噶嘛。咁你仲升乜 Q 嘢咧？就咁樣。咁我同意阿富兄講，其實佢哋背後可能想即刻補翻一個法律嘅 standpoint 喺度啦。嗱，喂，你有個問題我都唔知有冇答案，就係咁而家出咗個5人嘅決定啦。咁係咪憲法法庭而家就此復活咗？嗱，我都唔知呢個。其實因為冇，即係因為佢嗱呢樣嘢真係要睇，呢樣嘢真係要睇政府下一步點樣做。係咯，冇錯。因為而家俾人哋鬧，你俾人哋係真係鬧到死喎。連好多即係唔好講話，就甚至乎即係你講話即係我都好尊敬嘅一個綠營嘅立法委員啦，即係黃世堅先生。黃世堅先生佢自己出嚟咩㗎？佢自己都出嚟，即係佢純粹就我唔表態意見，但唔代表我贊成。即係佢都知道呢壇嘢大鑊㗎。佢點收科啫？你而家冇得收科㗎喎。你寫入司法入面呢下嘢先係最，即係基本上就係我係好贊同佢呢一個嘅即係意見咯。因為你冇得搞，你而家根本上就係咁，同埋你嗰個即係你而家話即係吳副處咁樣樣，其實好你會見到綠營即刻就跳出嚟就話賭國啊成啊咁樣樣。咁我嘅跟住然之後，而家藍營當然反制就話我要彈劾總統，彈劾呢個嘅行政院長。我可以先講咗我嗰個立場先，我係唔贊成呢一個嘅即係賭國。我同時都唔贊成而家藍白走去做呢一個嘅。喂，我要補充問你一個問題之外，你係唔贊成最尾一齊賭國賭，定係你唔贊成綠營推賭國，定係唔贊成藍白去賭國咧？唔係，我唔贊成綠營個理論，我亦都唔贊成藍白個行為。嗱，呢個唔係話我覺得50大板。你聽我嗰個嘅推論先。首先一樣嘢，賭國權喺個憲法入面，其實係話。當行政院長嘅決定係唔受民意支持，嗱，行政院長其實係喺呢個嘅憲政入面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存在嚟嘅。香港人點解難理解？因為香港人就係諗好多時候諗，呢個世界上唔係有總統制，就係總理制，係咪先？所謂總理制就好似英國咁啦，總統制好似美國咁啦。但係咧，其實中華民國憲法咧係深度參考咗法國嘅憲法嘅，which is 當時咧連孫中山都唔係咁講嘅。孫中山係講5院院長都係要由選舉產生㗎嘛。咁但係因為寫中華民國憲法嗰個人唔係國民黨嘅人，張君勱其實唔係國民黨嘅人嚟㗎，甚至乎張君勱係令到即係
老蔣總統係一個好頭痛嘅人物嚟嘅，即係我頂你整份咁嘅嘢，我哋都理解唔到喎咁樣。但係張君勱呢個人咧，佢係有佢嘅堅持，所以最後國民黨係 buy 咗佢嘅版本。張君勱就即係當佢就覺得係一個偏向內閣制嘅總統制，即係點講咧？你再當然啦，再加我而家嘅解釋，其實再加埋去咗台灣之後，李登輝總統做嘅咁多次嘅呢一個嘅憲法即係所謂增修條文啦。咁理論上，首先嚟講要講明一樣嘢。而家嘅中華民國憲法大部分行緊嘅條文都係增修條文嚟嘅，所以其實已經係根據台灣嘅情況係做咗一個嘅 modify 㗎啦。此其一，此其二，行政院長個點解咁特別咧？就係佢係有兩重嘅民意授權。好多人就話我見到藍白嗰啲好癲㗎，就話你零票嘅喎，你零票嘅點可以同我哋呢個千幾萬票嘅選出嚟嘅立法院對抗？錯啦！佢哋咁樣講，其實係否定咗總統嗰個民意授權。喂，總統係民選出嚟喎，點會冇民意授權？所以我好討厭有啲人就話即係綠嘅就話藍白嗰啲係即係即係輸咗就唔認啊，輸咗總統就唔認輸啊咁樣樣。跟住藍白嗰啲人咧又調翻轉頭鬧綠營嘅總統就話，所以你都贏唔到立法院咁你同埋話你嘅即係得票數係得4成咁樣。呢啲嘢唔可以咁講，遊戲規則就係遊戲規則，贏咗就係贏咗，係咪先？你一定要承認而家嘅政權而家政府組成就係你嘅在野黨係攞到立法權，你嘅執政黨係攞到呢個嘅執政權，呢樣嘢係你唔能夠否認民意嘅，OK？而行政院長作為呢一個嘅總統 appoint 嘅一個人，佢其實係攞到間接地係攞到投票俾總統嗰啲人嘅民意授權㗎嘛。而同一時間，憲法寫到明就話行政院長係對立法院負責。意思即係咩啊？立法院嘅意志係要行政院長去實行嘅。咁變相其實行政院長都係有立法院嗰啲嘅即係多數派嘅一個嘅意見嘅喎。咁所以點解就係話，喂，當呢一個嘅行政院長發現立法院嘅民意係冇辦法去，即係話冇辦法 fulfill 嘅時候，咁我唯有做咩啊？我唯有就係做復議咯。呢一個就係當初憲政設計嘅時候，賦予呢一個嘅行政權係制衡立法權嘅一個。但係同簡單補充兩句啫，嗱，復議就掉翻落去立法院，再即係再傾多次，係啦，繼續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嘅憲制，你而家就會覺得，喂，咁好奇怪喎！你如果係咁做嘅話，咁可以立法院係無限次復議去反對行政院長嘅喎。嗱，呢一點又要講翻個歷史嘅古仔啦，就係講翻呢個設計憲制上面咧，理論上應該咧嗰個嘅行政院咧係要得到立法院嘅祝福嘅，即係話最好就係有立法院嘅投票支持啦，咁樣樣。咁而你最諗得到嘅咩就係咩啊？就係立法院嘅最大黨就推一個叫做人選出嚟，就俾總統去決定，就係話我 appoint 呢個人做行政院院長啦。但係呢一樣嘢咧，喺民進黨第一次執政嘅時候，陳水扁年代有第一個嘅行政院長就係邊個咧？就係國民黨嘅唐飛。嗱，呢個曾經當時係被譽為係一個憲政嘅典範嚟嘅，就係呢一個陳水扁總統係根據住憲法嘅精神去任命嗰個行政院長，但係因為唐飛最後因為核四呢單嘢就唔同意總統嘅決定嘛，所以就辭職。自此以後就冇咗一個情況，就係話總統係執政黨，但係個行政院長係國會最大黨嘅行政院長，就冇咗呢樣嘢啦。咁所以今次個情況亦都一樣，就係話呢一當立法院啊係冇辦法再 endorse 行政院院長嘅繼續執政嘅時候，咁樣倒閣係冇問題。但係如果你係話你因為你係不付處，因為不付處咗，其實就係明顯咁違反咗即係個憲法啊嘛。我哋啱啱講個憲法係話我批准你做乜嘢你就做乜嘢啊嘛，我唔批准你做乜嘢，你冇一個嘅所謂嘅特殊嘅權力去自創一個權力出嚟啊嘛。咁所以變相咪就係你而家係一個，既然你自己係唔合法嘅時候，咁我去倒閣嘅話，咁我咪係即係我到底我倒閣嗰個理由係乜嘢嘢咧？因為你倒閣嘅理由你只能夠有一個，就係
復議咗之後，你都即係過唔到啊嘛。變相你係冇咗個民意支持，但係你而家復議都冇，你點樣去？你點去倒先？所以呢樣嘢係好技術嘅。但係你喺平時嘅政論節目，你唔會聽到呢啲啊嘛。你只會聽到佢嗰邊反對啊，點解啊？因為你呢個陷阱嚟㗎咁樣樣，即係佢係用一個好政治對抗嘅一個包裝，但係包裝起嚟咧，佢完全係將法律上面嘅實務嗰啲嘅嘢咧，又或者一個好嚴謹嘅法學咧，係掟埋一邊唔理。所以呢一個先至係即係國內政治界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就呢班人係都唔理啊！即係無論你係朝野都好，都出現一個好大問題，就係嗰班人喂選完出嚟之後，平時可能你唔好講喎，甚至乎可能佢哋喺法律上面係專家喎，但一講到政治咧，成班人就將佢哋學過嘢就掉低咗，就全部都係立場行先。呢一個係最可怕嘅地方咯。係呢個係即係我都唔知好定唔好啦。即係我覺得香港觀眾咧，即係對於因為有時我成日都覺得就話立場唔係最重要嘅，即係重要你點樣講法嘅啫。OK，即係譬如去到即係父兄又經歷過啦，我經歷過啦，係咪先？即係大家慣，我覺得呢個，我覺得譬如話我哋幾個頻道咧就會好啲嘅，即係唔係理你個立場先，我睇你講乜 Q 嘢先咁樣樣。因為去到後期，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正如父兄話，你咪話我咩咯？譬如我話你咪話我側翼咯，你咪話我乜粉咯，冇所謂嘅。即係最尾如果你因為個立場你即刻唔聽嘅，咁亦都唔緊要嚇，即係大家嘅個唔同。但係咧，我想講咧就嗱，因為父兄又唔係好睇政論節目，即係我可能睇你多啲啲啦咁樣。我覺得你講嗰啲 point 咧，有啲咧喺節目度咧係有啲有講過嘅，係即係有啲都有嘅，即係有你呢個就要好睇觀眾啦，即係你識唔識揀某一啲嘅所謂名嘴或者叫做係咁我哋可以揾日開一個 topic 喎。係啊，要講多啲。係啦，冇錯。呢樣嘢嗱，我覺得咁樣嘅，我覺得嗱呢個我容許我提講扯開少少，因為呢個都重要。呢個就係話，因為普通嘅，因為我以前都係嘅，即係譬如你普通香港嘅觀眾，或者你唔熟台灣政治咧，你聽政論節目，你覺得哇好嘈啊、鬥鬧啊咁樣嘅。咁我認為咧，觀眾個要求都高咗。即尤其是呢幾年咧，經歷咗咁多個，即發生咁多事咧，你會令到人公民意識成長咧。咁我覺得政論節目咧，同埋因為競爭太大，又可能多咗互聯網競爭太大咧，你就咁齋互片咧，亦都可能滿足唔到觀眾。所以你見到有時佢揀嘉賓咧，佢可能佢揀啲佢真係揀個律師出嚟。嗱，咁個律師咧，有啲咧就會唔係全部都好客觀公正評論。我唔敢講，但係有啲咧就好似父兄咁，類似你咁嘅 style 即係佢講翻成個 law point 出嚟，我唔理你啲咩政治鬥爭，我講翻咁呢啲有啲係幾好，不過即係觀眾擺唔擺呢件事。嗱，我講翻呢件事裏邊咧，父兄頭先講關於嗰個即係陳水扁年代呢個係好多節目咧，通常而家都會拎翻出嚟 reference 嘅，就係話首先係朝小夜大第一個案例啦嚇，咁點即係佢哋會傾就係話。點解嗰時可能都得地？點解而家會咁唔得咧？咁樣咁，譬如會楞到你講，譬如話立法院長，甚至行政院長咁。譬如因為當時，譬如話會講到就譬如話，因為當時立法院長係黃金平咁樣，咁黃金平佢有能力係可以即係搞到一個政黨嘅協商咁樣。咁呢個係即係其中一樣嘢。嗱，呢個梁家輝喺套電影《黑金》入面有講嘅。初演鴨湯啊，演鴨湯係啦，即係佢當然好似國語版佢都用翻國語嚟講，就係丸仔湯其實唔啱嘅，應該叫演鴨湯，即係叫初丸仔，即係所謂嘅叫做乜嘢都好嚇，萬事以和為貴，傾掂佢咁樣樣，而亦都係喺黃金平院長任內係做咗一樣嘢，係憲政上面冇，但係佢開創咗實質出現嘅一個憲政慣例，就係黨團協商。係啦，而家好多嘅即係嗱，好搞笑啦。當呢個嘅蔡英文執政嘅年代，就係即係國會民進黨就多數黨啦，係咪先？係啦，過半咁，所以好多法律即係基本上都唔使呢一個嘅點樣傾就過得啦。咁當年咧，國民黨就批評民進黨就係話：喂，你唔尊重呢一個嘅即係議事規則喎，咁樣樣。但係事實上對唔住，黨團協商咧係可有可無嘅。如果即係國會最大黨執意唔做咧，真係吹佢唔脹嘅。4個字。而呢個亦都唔係憲政慣例。講真，所謂真正嘅憲政係咩啊？喂，我選出嚟民意嘅代表，我已經係多數咯喎，我點解仲要同你傾啊？咁樣當然你可以攞好多嘅即係呢一個嘅政治學嘅理論，就咩不多數人暴力啊，咁樣又攞翻啲係咪先？即係美國嗰啲學派嘅理論，但係對唔住。45咩？我以前歌仔都有唱嘛，51比49，咁51個係咪大份啊？即係呢一個就係
好明顯嘅一個民主範例，就係你少數一定係要服從多數㗎啦。咁因為民主政治就係利益嘅分配啊嘛，係咪先？唔係你少數，你少數人係啊，呢文啲講就係話，如果假設你大石砸死蟹，咁下次啲選民有眼睇嘅，你相信個制度嘅話咧，咁你可能你都會變翻做少數㗎嘛，咁樣咁你係啦，你就會變翻做對家咯，你咪去走去選咁樣樣。咁但係去到而家藍白即係叫做控制咗立法院多數之後咧，調翻轉頭佢哋係做翻一樣嘅嘢。咁所以我成日都提出一個理論，呢個理論咧就叫做第一叫做呢個而家中華民國嘅政治唔係一個兩黨政治，佢係一個叫兩朝政治，即係咩咧？佢唔係兩個黨輪流執政，然之後大家有偈傾。嗱呢度我要保留一條尾巴先。所謂冇偈傾係大家睇到嘅冇偈傾，但實質上係點樣咧？我等陣會同大家講。咁而跟住然之後，當佢執政之後咧，佢就好似中國歷史上金朝啊，要去清算前朝一樣，就去搞好多嘅清算啊，搞好多嘅批鬥啊咁樣樣。所以呢個叫兩朝政治。第二咧就係一個叫藍綠互換理論。藍同綠咧，其實你而家睇翻啦，國民黨有啲嘅主張，同或者係民眾黨有啲主張，佢哋成日都話：喂，你民進黨在野嗰陣時都係咁嘅喎，咁講嘅喎，咁樣樣。其實呢樣嘢係真嘅。無論，但係個情況就係話嗱，你綠營在野嗰陣時，你就要推就話以後要修憲，將本總統制變做呢一個嘅全內閣制咁樣樣。其實 aim 啲咩啊？其實就係 aim 話，假如你國民黨贏咗總統，但係我民進黨攞到呢個立法院嘅主導權，我咪有機會推個行政院長出嚟咯。呢個有實權嘅行政院院長咯。咁但係當係啦，藍白好簡單啫，邊個執政就講特就變第二套㗎啦，係一定係啦。所以終歸究底係講咩咧？終歸究底就係個利益。呢個即係好多人就成日會喺民間嗰度就話：哎呀，其實而家憲法好有問題，點點點。但係唔好忘記呢個憲法嘅修訂其實係當時兩黨嘅共識嚟嘅，亦都係符合到兩黨嘅利益。所以你無論兩黨嘅政見講到幾好都好，事實上佢哋就係按照住佢哋嘅利益分配去行事。係啦，呢個就係一個我觀察即係台灣政治以嚟嘅一啲嘅少少心得咯。呢一個唔係呢個絕對係㗎啦。嗱，即係所以我就話咧，即係同傅兄講台灣咧，或者其實台灣呢個話題即係講極講唔晒。嗱，去到呢度咧，我就想嗱，因為而家要觀察嘅就係譬如話第一。佢咁樣，譬如5個人出咗個裁決，咁算唔算係 technically 有翻憲法法庭咧？就真係要睇下一步點樣做法啦，甚至可能係好無奈地，可能要睇下個民情嘅反彈啦咁樣。咁呢班我哋唯有就可能擺低最先啦咁樣。咁我第二啦，嗰個吳副處會唔會楞到去呢個即係島國嗰度啦咁樣？跟住仲複雜咗嗱，本來咧嗰個思維都係話咁如果就睇一睇藍白啦嚇，即係佢究竟佢咪做呢樣嘢啦咁樣。咁而家又多埋個憲法法庭，咁係咪應該懟佢？係咪釋一次憲先咧咁樣？嗱，我想講翻去翻島國呢個，即係最後呢一 part 邊，我認為卓榮泰或者叫民進黨咁樣掉出嚟咧，佢係諗住 end game 搏一鋪。即係我自己覺得嘅，OK， 賭嘅可能就係賭，冇錯，係啦，賭你唔敢或者賭你敢，我都有得搏，因為可能譬如話搏你白營攞唔翻8席，我或者攞翻個過半數，甚至最大黨咁樣啦。我係好好奇咧，即係嗱，即係傅兄你了解多啲藍營思維多啲咧，你個盤算覺得佢哋嗰個會唔會係統一地唔想去做，唔想去如你嘅算盤去賭國，會唔會有某一啲嘅立委其實覺得咪同你賭博咯，即係咁樣。喂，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覺得點樣觀察藍白嘅？因為係我咁樣嚟分析啦。首先對藍營嚟講咧，如果係冇年中嗰陣時嗰個嘅大罷免咧，其實大家冇乜問題嘅。但係大罷免之後，哇！基本上全體嘅立法委員都有咗無敵星星。咁你首先你不分區嗰啲就本身就唔罷得㗎啦。第二就係你分區嗰啲已經全部攞晒無敵星星啦，食晒啦。即係呢屆任期，我點解要同你去搏咧？呢個係政治成本風險相對上比較低嘅。同意。但係如果你即係叫做而家咪就係一個叫做所謂嘅膽小鬼遊戲咯。我民進黨 all in 咗啦，你國民黨敢唔敢跟先？咁但係其實即係我啱啱都講啦，喺法律上面
理應係唔跟噶嘛，但係似乎冇人諗呢樣嘢，即係大家都仲係喺個鬥爭嘅思維，就係話啊呢個係綠營嘅陷阱啊，點點點，即係呢班人真係唔讀書嘅，所以啲人係咁講係啦。唉，咁但係即係你話喺藍營入面，其實係有冇人想以即係諗得到就係話，喂，其實都係要即係唔好推而廣之，應該調翻轉頭諗就係話，你而家藍營嗰個反制就係話，你要求罷免行政院長，唔係彈劾行政院長同埋彈劾總統啊嘛。其實兩個字講晒㗎就戇居。你而家憲法法庭，你係咪諗住去追認呢5個人開嘅憲法法庭就係一個有效憲法法庭先？因為你彈劾總統、彈劾行政院長係要憲法法庭嗰個嘅同意㗎嘛。即係認為你呢個係 OK 嘅，你有道理嘅。係啦，冇錯。係啊，同埋你仲要你之後你去即係要做一個嘅公民投票喎，你先至可以彈劾到個總統喎。係啊。OK，咁到底你而家你睇翻個民意好簡單，再根據最新嘅民意，賴清德總統的確個分數唔係高㗎啦。OK，但係起碼佢係由呢個9月底嘅新低32%嘅水平，係慢慢回升到43%。你要不斷咁承認一樣嘢，就係政治嘅口號、政治嘅宣傳，還政治口號、政治宣傳。但係實質上兩個即係朝野嘅黨派，唔好講成日講兩黨，應該係3黨，其實都係好睇呢啲嘅民意去做。最後佢哋會唔會做咧？我都幾敢食貓單，佢哋做唔到，亦都唔敢去做落去。呢一個係我嘅一個觀察，因為你民意上面，你始終綠營嘅基本盤係喺度，而且綠營基本盤係翻嚟。但係有啲乜嘢係綠營基本盤都冇翻嚟咧？就係呢個嘅卓榮泰唔付處呢單嘢。係啦，係有一類嘅淺綠基本盤其實都走咗嘅，係覺得喂，你唔付處其實係違反咗個憲法喎，咁樣即係我支持你執政啊，但係你都要首先一樣嘢就係你要係合法先得㗎，你唔好咩㗎。但係對於另一個嚟講就係藍白都一路好推嘅，覺得就係話呢個嘅符合呢個嘅法律正義嘅，就係呢個所謂嘅年金改革停止咗佢。係啦，你要俾翻，我好想同你傾呢個話題啊！呢個好想同你傾啊！冇問題。會諗到軍公教嗰 part，呢 part 真係好值得講呢個話題啊！OK，我由你講埋先，係啦，即係最後呢個。係啦，嗱呢個話題即係呢一個法案入面，我講我嘅睇法係點樣先啦？喺當年蔡英文的確係用佢嘅立法院嘅強勢。係夾硬通過一條法律，呢法律嗰個嘅毛病係啲乜嘢咧？其實好唔係喂，sorry，我唔係你我可以用一個香港，OK， 你講下先。係，我可以用一個香港嘅例子去講，當年香港政府啊，即係呢一個97年之後啊，咪財赤覺得好勁嘅，咁咪跟住然之後要搞呢一個嘅即係可能冇公積金啊，即係公務員變強積金啊，跟住然之後又要搞呢個可加可減機制啊，但係政府嘅即係當時香港當局嘅立場係咩啊？舊制嗰啲我唔喐，因為嗰個係一個契約嚟㗎嘛。你同人哋簽咗個契約，你就要遵守契約精神㗎啦，係咪先？所以我係由新制嘅人開始，所以咪變咗有新制有舊制咯。政府嘅公務員隊伍入面，而中國民國政府喺今次修法入面最大鑊嗰樣嘢係咩？有一個訴及機制，哇！呢個就不得了啦。呢個其實嗱講真嗰句。契約精神呢樣嘢咧，就唔關你係大陸法定係普通法事嘅，一律應該都有嘅。但係問題係，喂，你點會有可能你收完個法之後，你訴及過往，咁變相你有冇辦法取信於民啦？嗰啲公務員同你講就，喂，你要知道一樣嘢，中國人公務員唔係同香港公務員一樣咁即係食長糧食得咁開心嘅喎，即係大家覺得係一份鐵飯碗嚟喎。當年大家經濟起飛嘅時候。你講緊公務員其實係過緊一個攞咗好低人工過日子嘅，所以點解政府先至話俾個好啲嘅福利你啦咁樣樣？咁但係你而家話喂，政府因為財困喎，所以咧我唔單止要斬新入嚟嘅人嘅福利喎，我連舊嗰啲都斬埋喎。呢樣嘢其實唔符合呢一個嘅即係呢個契約精神嘅，係咪先？即係冇可能話喂簽完約跟住咁我政府嘅以後同政府嘅合約簽嘅話。咁咪政府話乜都得咯，只要我改咗個法律就得噶咯喎，仲有訴及機喎。但係呢一紮人講緊都經過咗咁多年啦 ，OK？佢而家嗰個嘅即係新制，即係呢個其實亦都係利益嘅關係，就係話
用新制嘅人而家開始係慢慢佔緊社會嘅大多數嘅時候，咁然之後咪變相就係話，誒大多數嘅人都覺得，喂呢一個都算啦，歷史問題已經過去咗，咪過去咗咯，係一個咁樣嘅諗法咯。咁但係你話其實我係贊同係話舊制嘅人係停止再斬落去，因為呢一個叫做係補償翻以前政府所做過嘅錯誤。但係我覺得就係呢條法嘅修法真係唔夠好咯，即係變相就話你鬧當時嘅政府。當時嘅立法院係用一個一體適用嘅原則去修法，咁你咁咪一樣係用緊一體適用嘅原則去修法咯。即係好多時就係啦，你鬧人哋做嘅嘢，當你自己有嗰個權力嘅時候，你都自己走去做呢樣嘢。係呢個就係政治嘅現實啦，咪都好嘅。咪頭先我講漏咗嘅，即係我話咧諗住揾多一集咧同阿傅，不過等阿傅兄講埋呢個對年金嘅睇法，都會俾多啲概念大家。點解我話我覺得呢個 topic 可以講一集咧？因為我係好想連埋成個即係軍公教歷史系統咧，咁同阿傅兄傾，因為呢個都係好影響，真係超級複雜，超複雜，就掟個波俾你。因為即係譬如你呢個係譬如話楞到兩黨之爭啦，呢個本身理論上應該係國民黨嘅票倉啦。咁譬如話去到呢度楞到由憲法楞到即係由法案楞到政治，就話究竟譬如而家新嘅死火啦，蔣麗文啊嘛，新嘅國民黨鄭麗文，新嘅國民黨主席之後，其實呢啲軍公教有咩影響咧？嗱，如果呢集開唔開咧，就真係睇觀眾網友反應啦。OK， 咁即係喂大家留言係啦，加一咯，加一多咪開咯，係啦。如果加一嘅，咁我哋咪就開一集啦。嗱，咁今日咧其實就希望各位網友就能夠睇下消化到幾多啦，係咪咁啊？如果有高手認為有其他 point 要補充，亦都係歡迎嘅嚇，因為始終歡迎留言嚇，即係由唔係我都知道有好多人好想我哋講軍購嘅，睇有冇機會咯，一定即係唔係唔講，又係有冇機會講。台灣即係處處是 topic 啦，大佬幾多嘢可以同傅兄傾嘅？喂，淨係嗰個譬如話係媒體。嚇嗰個 NCC 係嘛？係咪 NCC 啊？嗰個 NCC 到而家都未搞掂。你唔好講啊！你淨係講話到底賴清德總統有冇喺呢一個嘅大法官提名上面有冇拖延，都可以講一集。可以。係啊，因為而家有一個 comment 就係話，喂，正常嚟講嗱，呢一個嘅當然佢哋而家就話呢個嘅大法官嗰條例。係夾硬你推咗5個人出嚟就推翻咗佢啦。但係我查翻立法院嘅記錄咧，係呢一個今年10月嘅時候啊，其實係有一班嘅綠營嘅立法委員咧，係提案就係話要重新修法，將個法律收翻去前一個版本。咁你提得呢個法案，即係代表你哋仲知道係有偈傾啦。即係我政黨嘅嘢好睇利益，好唔會蠢到係話我明知不可為。我都仲要去提案嘅。你10月份提案，即係代表你10月嘅時候，你嘅政治觀察仲係話，仲有機會翻盤嘅。係點解你12月你就嗱聲急腳出嚟搞呢壇嘢咧？同埋我讀一段例子俾你聽啊。財劃法啊，好多人而家批評就話，當初你藍白用呢個多數暴力走去呢一個嘅即係強行二讀跟住三讀啊，就無視咗呢一個嘅程序正義。係啦。咁但係咧，我揾到至少有3次嘅黨團協商記錄。嗱，仲有一次咧係仲要咁嘅，有一次主力發言嗰個鍾佳賓就係民進黨嘅立委啦。OK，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同呢一個嘅陳雪生同埋呢個陳玉珍陳玉珍立委可能大家就聽得多啦，係咪先？即係覺得佢係一個投共立委啦咁樣。咁係啦，金門大姐啦咁樣。你嗰個嘅逐字記錄入面啊，你發現咧，其實兩個黨嘅立委咧，唔係嗱，我哋電視見到係打交啦，但係電視見唔到嘅咧，原來協商好和氣嘅喎，即係呢一個嘅阿玉珍就會話呢個佳賓兄啊，跟住然之後咧，鍾佳賓出嚟發言嗰陣時咧，最後一點我要建議雪生兄、玉珍姐及國民黨提出嚟嘅版本點。你諗下啲用詞、遣詞用字嗱，逐字稿嚟嘅喎，唔係經過立法院認識嘅喎。OK，然之後去呢個黨團協商嘅最後一點，鍾佳賓委員發言嘅時候係咩咧？佢話
我哋都係同事，咁我就講老實話啦。我覺得呢三個版本入面，陳玉珍委員同陳雪生委員版本喺立法體例上係最簡潔嘅。對於之前分母錯誤亦都能夠修正，其實大家可以一體支持。媒體有冇報呢啲？我好簡單啫，答你啊。中間好簡單一樣嘢，唔係媒體淨係報係血，即係叫做試聲試血嗰啲就會報。但係中間兩個黨喺後面點樣搓湯圓咧？嗰啲就當然唔報啦。咁亦都有好多嘢其實過咗咧。即係大家對抗嘅時候咧，媒體就有報佢哋對抗緊喎。但係最後大家原來利益去到一致啦，傾掂晒數啦，可以過嘅時候咧，啲媒體就唔報㗎。咁梗係啦，係咁啊。唔係我作為一個側翼好簡單啫，鍾佳濱你係鬼，OK？你追我唔知。喂，咁應該我哋係咪應該鼓動呢個藍白就去鬧呢一個陳玉珍都係鬼？冇錯，係啦，所以咧即係極其乜阿傅兄講咗個重點啦，即係其實好多嘢咧都唔係眼見咁黑白分明嘅。OK， 即係都唔係我明嗱，又咁又可能講錯嘢啦，即係話可能有啲大家嗰啲立場價值觀你可以黑白分明啦，但係成個兩黨之爭嘅過程裏邊咧，就即係我中有你，你中有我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努力提供唔同嘅角度啦，嚇咁最尾好多個判斷都係留翻俾觀眾。我覺得即係其實亦都應該要尊重唔同嘅角度，即係民主，即係成日又話民主社會，但係另一方面咧又要求萬眾一心。喂，精神有問題咩？民主社會就冇可能萬眾一心㗎啦，萬眾一心就冇可能係民主社會㗎啦，係咪先？呢樣嘢好簡單，所以我覺得係即係無論係你處於咩角度都好，你聽咗人哋講嘅嘢係咩先？即係我成日都講話，我唔介意綠營，我自己都有好多綠營嘅朋友添，係咪先？但係我介意係咩咧？嗰啲係盲目嘅嗱，通常咩係盲目咧？裝腳嗰啲就盲目啦。喂，出嚟投票啦咁樣嗱，你係我裝腳嚟㗎嘛？你知道要投邊個啦？嗰啲咪盲目咯，嗰啲咪戇居咯，嗰啲咪就係唔值得去尊重嘅意見咯。喂，大佬，你因為係你自己都冇自己嘅意見啊嘛，你係隨住人哋講乜你就講乜，人云亦云，冇咗自己思考，呢樣嘢先係民主社會最可怕嘅一樣嘢。係咁，我都即係再講遠啲，就成日都講啦。其實我覺得而家19年後咧就唔分咩顏色噶啦，即係或者咁講啦，而家所謂乜左膠啊，成嗰啲咩左膠啊，有膠，總之係乜嘢顏色立場都好啦，去到癲嘅咧都係癲嘅。咁我哋咧係即係，所以我先話其實立場唔重要，睇下點樣分析嗰件事啫嘛。嗱，咁我又要戴個頭盔，咁啊所謂嘅立場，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啲普世價值，我相信我同傅兄啊都係會，即係譬如話我哋講得呢個憲法嘅一個話題，梗係我哋都希望係尊重法治，係咪？咁嗰啲人權自由嗰啲唔使我哋都希望你住嘅地方或者我嘅國家係越嚟越好，係咪先啊？係啦。好嗱，咁咧就究竟出到嚟嘅反應如何咧？我哋就即管交俾民意看待啦。咁呢個節目咧，如無意外咧就會3台聯播，係咪啊？傅兄3台係啦，冇錯。咁就小弟嘅私新聞啦，咁當然係堅尼地啦，咁同埋傅兄自己嘅 channel 秋海棠粵語 channel 係啦。咁我哋就睇下收集下各位網友嘅反應意見。咁如果各位看官有欣賞之處，覺得可以點唱嘅話咧，咁你都好歡迎大家留言嚇。咁如果大家就覺得就興趣不太大咧，咁我哋就此休息。我哋就私下各自會議先到。喂，你知唔知嗰日真係傾得勁開心咯？又有花生食，你又有酒飲，係咪先？好危險啊！好危險啊！OK， 好啦，喂，多謝再次感謝各位網友。咁我哋節目出街嘅時候咧，都係假期前後，咁啊希望大家平安嚇。咁啊就大家都加油，台灣加油！祝大家嗱唔係錄嘅時候咁啱得咁巧咧嚇，即係我哋兩個時區咧都係呢個嘅聖誕節。咁啊再祝一次大家即係聖誕節快樂，同埋咧。聖誕節點解台灣都有放假咧？就係呢個行憲紀念日。冇錯。而當初點解係特登要揀12月25號行憲咧？係有理由嘅，就係即係呢個嘅已故總統蔣中正就覺得呢一個嘅憲法啦係普世價值嘅嘢嚟嘅，應該而有啲乜嘢即係喺西方係普世嘅，就係呢個基督教嘅聖誕節，所以係特登揀呢一日嚟宣佈行憲嘅。咁即係亦都有佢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歷史意義啦，咁啊呢個，所以都同大家講就係話，中國人冇憲法咩？華人冇憲政咩？唔係，只不過係即係俾某啲嘢打壓住，令到呢個光輝大家睇唔到啫。咁希望即係大家能夠有興趣去發掘佢入面嘅一啲嘢，非常之有趣。其實好多嘢都係啦，咁啊，祝大家行憲紀念日快樂！行憲紀念日快樂啊！OK 啊，好，咁下次節目再見，Thank you，拜拜。先，拜拜。